今日由我潮哥帶你哋去影靚爆嘅小羊同達希，最後仲有潮哥吹水篇啊！一定要睇到最後啊！Hello， 各位朋友，今日好高興，咁我哋香港有5位嘅朋友呢，就上嚟參加阿達希及阿小羊嘅聯拍活動。咁而呢個活動呢係拍攝3個小時，哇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咁就都係天公造美，咁就今日呢陽光普照，氣溫舒適，就咁咧就大家都整得好開心。嗱，咁咧就你咧就先同個鏡頭前講個 hello 啊。Hello， 我是 Daisy。Daisy。Hello， 我是小羊。嗱，我咧重申一句説話啦嚇，企喺我旁邊呢2位美女咧，入得我嘅眼中嘅話咧，我肯拍佢咧就真係唔係少嘢，真係好靚啊，靚到揼得聲，你睇下呢啲簡直係〜靚過港姐啊！香港小姐就行埋一邊，所以咧，如果佢係2位落香港競選香港小姐啊，一定攞3甲之內嘅。深圳小姐得，深圳小姐都得，唔係大啲，大灣區小姐啊，佢一定你一靚到幾靚。好啦，我咧就再講多少少睇下佢明貌皓齒，簡直係我唔能夠再揾什麼嘅語言嚟形容佢2位嘅美麗。好啦，咁我哋完畢啦，我哋要收工啦。佢哋今日好辛苦，佢哋今日由朝影到晚，真係好感謝佢哋。拜拜，拜拜。小羊同達希係咪好靚呢？靚還靚，記得訂閱埋 Alan Chan 嘅 YouTube 頻道啊！